有啲人嘅屎忽窿生瘡咧，煲呢個湯嚟飲啊，真係非常有效㗎。有啲人咧嘅屎忽窿生瘡咧就喺出邊，有啲咧就喺入邊嘅，有啲咧就一出一入嘅。咁呢個咧就屬於混合嚇。咁如果你有以上呢3種情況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話走啦。今日咧我分享嘅方法非常之好俾你哋，可以直接講，可以斷咗佢嘅尾嘅。屎忽窿生瘡咧，其實最難受嘅咧就係屙屎嘅時候咧，嗰啲番茄汁咧直接噴出嚟嘅，噴到成個人咧暈暈沌沌咁嘅。收起食一啲熱氣嘢咧，嗰啲肉粒咧就嚟噶啦，就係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。咁依家有啲人咧就直接去割咗佢嘅。我同你哋講啊，嘥錢有受罪，而且咧好快就會復發噶啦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我哋條村一個老師傅佢分享出嚟嘅。幾年之前佢都係俾呢個瘡咧搞到佢食唔好瞓唔好嘅，到處係打聽，到處去睇咧都睇唔好，直至可以咁講，將啲錢咧抌入鹹水海嘅啫。咁機緣巧合之下咧，佢就喺黃埔嘅丹水坑嗰度咧遇到一個老師傅。咁呢個老師傅咧就教佢用呢個方法，叫佢用8種材料一齊煲水飲。冇諗到飲咗之後咧，佢幾年咧都冇發作過啦。今日咧我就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！你順便咧可以轉發俾身邊有需要朋友。方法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喺廚房揾呢幾種食材一齊煲湯飲。你記得做好筆記啦，你準備好魚腥草、金銀花、茯苓、火麻仁、槐花米、葵花米、白毛根、黃梔子，3碗水咧煮成2碗水，你就可以飲噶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斷咗佢嘅味啦。大家可以自己準備材料，自己搭配。嫌麻煩嘅，又或者你唔知道搭配嘅話咧，你可以點開評論區置頂嗰一條咧，入邊有搭配好嘅成品，係免煮嘅茶包，科學配比，獨立包裝，用料上乘，真材實料有保證。直接用開水沖佢5分鐘咧就可以飲噶啦，簡單又方便。趁依家有活動，快啲帶返屋企試下啦！